好，歡迎各位嚟到在商言商啊！咁就上星期啊，就阿 Alan 就佢講咗一啲嘅，我當係理論啦嚇，即係因為佢睇過啲書，咁啊都即係有好多嘅唔同嘅理論嘅方面咧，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啊，上個星期講咗兩點啦，一個就係資金嘅壓力或者流動性啦，第二點就係嗰個市場定位點樣去即係令到同對手係有唔同嘅，即係令到自己嗰個清楚自己嘅定位。好啦，嚟緊仲有兩點喎，第三同第四點喎。咁第三點又會係咩嘅情況咧？嗱，咁第三點咧就會係比較再多少少，即係你定咗之後，生意開始咗之後，去會發生嘅一樣嘢啦。嗱，唔理你咩生意都好啦，就算你嗰盤生意係自己一個人嘅，或者一班人嘅，你要去一定係要有一個好好嘅團隊管理。係，咁一個人冇團隊點樣管理呢？但係其實呢就唔係咁樣計，因為呢，如果你一個人嘅生意呢，其實你係嗰個人身兼多職嘅。係咪？咁其實你更加需要去管好你嗰個團隊。所謂左手又係你，右手又係你，係嘛？係咪先？咁你咪管理翻自己嘅嘢咯，即係變咗你全部嘢都係要你做嘅，咁就變咗你要自己做。但係好多時咧，一個人嘅生意咧，好多嘢你都要去外判揾人搞噶嘛，係咪？例如你開咗間公司，一人公司都好，而家好興啦，一人公司你要揾會計嘅，係嘛？咁你會計你都想自己搞定係你真係走去揾個會計師幫你搞條數先咁呢啲你就要去決定啦。咁你真係要揾個會計師幫你報稅啊，幫你搞呢樣啊。咁其實呢樣嘢係會可能會比較好啲嘅對你將來，除非你真係自己識搞啫，係嘛？呢樣嘢就真係要可能，譬如下一集咧，下個星期講啊。我就正就係之前喺英國開嗰間公司咧，係真係就係正面對到報稅嘅問題啊！即係都唔止交稅添，係報稅嘅問題有機會可以就係譬如下個星期就同大家分享下，即係 start up 初參考下咯。係啊，我嘅經驗嗱，其實咧係就罰咗錢嘅，俾唔知 HMRC 啊，定係還是俾 Company House 兩樣都係啦。如果你兩樣都冇報，咁就兩樣都係噶啦。應該係兩個都罰咗嘅。咁所以呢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即係呢個就真係呢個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叫做咩挫折啦。嗱，咁又唔使話挫折嘅，影響咗士氣嘅真係。因為咧營運一間公司咧，有時咧你真係需要撥一啲錢出嚟咧交罰款嘅。咁樣嘅。係啊，咁我哋都會嘅，咁有時呢啲未當一啲即係要學費咯。你交得多嘅，交得多嘅，你就自然就會知道，我下年唔記得報啦，咁樣嗰啲。係，我唔係唔記得報喎，我係報咗嘅。不過嗱，我哋留翻下個星期講我呢個 case 先，詳細啲同你傾下呢個。好啊。咁好啦。譬如頭先講個團隊，咁譬如一個人就學你話齋，更加之要去 manage 你自己嗰個，即係因為左手又係你，右手又係你啊嘛，即係冇人幫你手噶啦，冇秘書啊，冇 assistant 咁樣噶啦嘛。好啦，嗱調翻轉，如果假設有幾個老細，嗱我覺得呢個咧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幾個老細咧，你有一把嘴，佢一把嘴，咁啊大家都有意見嘅。意見不合咁樣，咁呢個咧就係要好多時都會發生噶啦。嗱，大家都成日聽啊，夾下做生意就出事噶啦。係咁有辦法嘅。嗱，只要係你嗰個股東嘅架構咧分得去均勻。嗱，咁有咩事都好，投票決定咯。係啊，但係咁有陣時好大鑊噶喎，譬如三個人33.3333333%，咁你大比數同
同小比數啊嘛。例如你3個人就最好噶啦，就2-1，2-1咯。你點樣都係2-1噶啦。你冇得 even 啊。最慘就係50-50。4個咧，如果4個咧，咁就大。啊，所以就呢啲咪麻煩咯。所以4個都你要均勻咯，即係一定要有一個人係大少少。哦，咁樣嘅，反而係要有一個人大少少。係啊，通常咧有好多會計都會同我哋講咧，就話你股東架構裏邊咧就唔好50-50，51-49啦，咁樣就。你如果係一半咁樣。但係49嗰個唔驚俾51個食咗嘅咩？咁冇辦法，一定要有一個係最尾話事嘅，最終揸 fit 人，最終即係去到嗰個局面就話。大家都佢拍板㗎啦，佢拍板去決定某啲嘢㗎啦。大家都係50-50㗎啦，但係就唯有就大嗰個講嗰個去定唔去咁樣咯，咁樣就。但係點樣講都好，嗱嗰個架構咧一定係大家傾咯，啲人係 agree 咗㗎啦。係啦，如果傾出嚟，如果大家傾唔掂嘅投票咯，如果投票真係都傾唔掂嘅，你唯有咧可以同你講嗱及早。你回頭是岸，係啦，咗佢啦，唔好踩落去啦。你越踩落去越深嘅啫，係咪？即係退股，係啊，還俾你啦。你傾唔掂就以後影響到你，即係以後影響到呢啲關係嘅就更加唔好，係咪先？一係就分開各自各做。啱。好啦，咁啊嗱，又講最後一關啦，最後一關啦，好嘛？呢個就比較嘅，我覺得係。其實我之前都有講過嘅，輕輕帶過就係，即係話，譬如自己嗰個我其實有啲似你呢個內容嘅就係，我之前講就係講類似一個 discipline 啊嘛，譬如我自己咁樣，我中意起身揸車就揸車，嗰日懶唔起身就唔起身㗎啦嘛，呢個就係變咗你講嘅嘢啦，即係話譬如或者譬如假設咁講，之前嘅例子就係。如果假設5日都唔開單嘅，開咗間鋪貼，5日都唔開單，咁點處理咧？咁記唔記得嗰個例子咧？咁所以係啦，咁呢個就係要靠你點樣個無形嘅難關呢個心理壓力嗰樣嘢係咩咧？嗱，咁其實咧，好多時咧，你一開始創業咧，咁嗰條路一定係難行噶啦，除非你後邊有投資者啊，係喺度。係咁俾錢你去係咯，泵俾你咁樣去做大嗰件嘢啦。如果你係一個 start from zero 嘅乜嘢都靠自己嘅，咁你成件事你係真係難嘅，因為你去到。冇人教你嘅呢樣嘢係咪先？係，即係你唔係去入一間公司，間公司會有上級啊，有個 manager 有 senior 教你啊，帶住你啊，經理睇住你啊，係啊，已經係全部嗰啲步驟做好晒，你只係跟住做，咁然之後我教翻你嘅同一個步驟走去做咁樣。嗱，創業就唔係咁樣噶啦，就算有一個咧好成功嘅創業嘅人。帶住你去做一盤新嘅生意，係咁嗰條路咧係佢得啫嘛，唔係你得啊嘛，係嘛？你就算抄晒佢嘅步伐都好，都未必係可以對你嚟講成，因為每一樣嘢都係唔同嘅嗱。你除非你做同佢同一模一樣嘅嘢，有佢同一模一樣嘅錢咁樣做法。如果唔係嘅話，你就算你又做同一樣嘢，喂，錢我唔夠佢多。咁我 copy 唔到佢，佢可以請10個人，我請唔到10個人喎，咁樣。嗱，咁呢啲你咪就係話你自己嗰樣嘢係要自己去衡量，自己去教自己，係真係冇咩人咧係可以教你做到呢條創業嘅路嘅。啊，但係點樣都好講，就一定係會遇到一啲失敗嘅嘢啊，俾人批評啊！即係你如果親戚多嘅，一定要有啲姨媽姑姐就話：係你話佢唔掂㗎啦，係嘛？係啊，幾時先出第一份糧啊？嗰啲咧啊，係咁就係咁㗎啦。嗱，好多都係咁樣，好挫折㗎喎。講呢啲都話你打份工好過啦，搞乜鬼呢啲嘅生意啊？好多故事都同我哋講，好多故事都同我哋講啊！
你創業可能你條路係長，但係咧你之後咧揾到嘅錢咧係會比打工多嘅啊！如果你成功嘅話啦，但係當然有好多人會話有咁多如果咩咁樣，但係你要睇翻呢個世界喎，唔係冇人唔成功嘅喎。咁你出邊好多人都創業緊，都係做咗好多年，都係咁樣生活。係有啲人揾到唔係好多錢，但係亦有好多人揾到好多錢。咁你唔知噶嘛，呢樣嘢你唔去試，你點知啊？所以唔好自我懷疑。試係啦，試做咗去，你成功唔成功，邊個定斷成功啫？點樣先為之成功啊？係咪啊？係冇人定斷啊！你開心咪成功咯，開心成功定係有錢成功啊？係大家唔同噶嘛，唔同嚟法。我覺得呢個就係如果你成功咗咧，就係你嘅突破啦。係啦，係啦，即係就係嗰個 breakthrough 啦。呢個最緊要嘅，即係成功咗就即係可能下一個唔好話李嘉誠咁犀利咧，可能下一個億萬富翁嘅就係你啦，咁樣意思啦。一定話發達咁講真，如果你做到一盤生意，可以真係安安穩穩嘅，安穩嘅，你已經好犀利噶啦。係咁啊，係即係唔使憂柴唔使憂米，已經好勁啦。你唔好望住話即係做到首富咁樣啦，即係8萬磅富翁都已經好犀利噶啦，係嘛？例如你真係可以做到一盤生意，等於一個普通人打工嘅收入，其實你已經好犀利啦，已經好勁。即係你可以出到份糧俾自己嘅2-3千磅嘅，咁已經其實可能已經都好叻仔噶啦，嗰個係嘛？係啊，嗰盤生意已經係好良好嘅生意嚟嘅。係即係我覺得你有一句就話咧，即係你喺個即係俾我嘅嗰段內容裏邊，佢就話咧，即係話 You are not alone 啊！即係如果你係正係面對緊呢個困難我即刻諗起利物浦啦。You never walk alone 係嘛？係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如果大家面對緊或者經歷咗過咗啲難關嘅朋友咧，即係歡迎你哋都喺樓下嘅 comment 嗰度咧留啲言啦，即係分享下你嘅即係做生意嘅經驗啦，等大家可以睇到知道究竟即係過來人嘅身份去同大家分享下你成功或者有啲失敗嘅經驗嘅話，咁等大家可以從中去了解學習。咁要話呢2集嘅叫理論都好犀利啊！即係我覺得即係獲益良多啊！呢個係希望幫到大家手啦。其實仲有好多嘅，只係我哋揀咗幾個出嚟咁樣講下啫。好啊，好啊。嗱，咁諗咗下個星期話題啦。下個星期就講下即係點樣去 deal with 呢個 HMRC 即係稅局，同埋嗰個 company house，即係話嗰個叫做商業登記嗰樣嘢啦，好唔好啊？但係呢個係英國嘅啫，係咪？英國嘅啫。其實我諗其實香港都差唔多啊，即係可能會簡單啲。如果你自己做嘅，可能簡單啲，因為我冇試過喺香港開鋪頭啊，開公司註冊啊。我喺英國係第一次嘅開公司註冊，即係喺我一生裏邊，咁都經歷咗啲即係滑鐵盧嘅咁所以就下個星期。都繼續係 start up，不過咧就係嗰個滑鐵盧嘅 start up。好，下個星期，多謝各位， thank you，拜拜，拜拜。